現居宣布，成立獨立委員會審視黃福苑大火起火同蔓延嘅成因。另一個又宣布，立法會換屆選舉投票預期喺嚟緊嘅星期日舉行。中方再致函聯合國秘書長，批評高市早苗無理狡辯，要求立法收回錯誤。大家好，我係陳宇權。個黃福苑大火至今造成150人死亡，仍然有30幾人失聯。上席消防員何偉豪親友舉行落祭。何偉豪嘅親友同消防員問候，近100人。咁北啊！北真係。另外，喺黃福苑停車場對出有大火中罹難嘅上戶家屬舉行墓祭，由僧侶到場誦經。儀式之後，家屬恭祝前法。行政長官李家超宣布成立獨立委員會，審視大火起火同迅速蔓延嘅成因。李家超又強調，會將所有需要負上責任嘅人繩之以法。黃福苑大火，政府成立3個工作組，包括警方同廉政公署組成調查小組。行政長官李家超出席行會前話，希望早日完成調查，將疑犯送上法庭。讓所有需要負上責任嘅人都繩之於法。我要求調查到底，認真改革，化非權為改革力量，打破利益牆，不論涉及任何人，都一問到底，追責到底。我哋要讓真相水落石出，讓公義得到伸張，讓逝者安息，讓生者安心。李家超又話，黃福苑慘劇反映維修建築工程同施工度監督存在8大問題，必須做系統性嘅改革。呢啲問題包括1、留意維修工程嘅施工安全要求、標準、監督同埋日常維護制度。2、有關工程各環節有否不適當嘅相連要求、角色分工、不當嘅合謀串聯等系統問題。問題仲有維修嘅用料清單係咪全面、驗證檢測制度係咪有效、監管人員包括政府部門、授權專業人士嘅角色責任承擔、消防系統監督責任係咪存在疏漏、工程有冇涉貪圍標、釀成大火嘅責任，以及法律同懲罰係咪足夠。為咗防止同類悲劇再發生，李家超宣布成立獨立委員會，由1個法官主持審視起火同蔓延成因。我會研究呢個問題，包括政府如何提供更多委員會所需資料，同按其要求執行某些工作，以提供更多支持，協助佢盡早完成工作，向行政長官提出建議同報告，助力政府深化改革。被問到佢需唔需要就大火問責，李家超重申建築工程存在長久流弊，政府會確保做好改革。無線電視記者劉俊業報道。立法會換屆選舉預期喺星期日投票。特首李家超強調，選舉工作唔會令到救援同支援災民嘅工作停頓，完成選舉係維護社會穩定嘅有力支撐。各位，我已經作出決定，原定喺10月7日嘅舉行嘅立法會選舉將如期舉行。因應黃福苑大火，政府暫停立法會選舉宣傳同推廣。行政長官李家超話：選舉日期具有法定性，如期完成係對憲制秩序同埋法治精神嘅遵守同尊重，亦都係維護社會穩定同埋災後重建嘅有力支撐。讓新一屆議員盡早離職，先能夠更快、更有效咁推進包括災後嘅重要工作、善後支援、復原重建同埋涉及嘅法律制定檢討同埋改革等，好多工作都需要經過立法會審議、開工撥款同埋制定法律先至可以落實。呢個係對香港未來最負責任嘅態度。佢話：援助災民同埋防止同類事情發生，需要社會改革，更加需要有憲制地位嘅立
共同推動改革。哇，好多啊！有能力嘅立法會議員係重建路上重要嘅一步，支援同埋跟進工作不會停。啊，我好耐冇咁樣搭喎，我好似10幾年前依家先至搭過呢個喎。只能夠放10幾年前我未試過搭呢個，佢話會同新一屆立法會立即投入工作。而家有嘅係咪啊？可以搏啦！立法會換屆選舉如期喺星期日舉行。你冇得買到，冇得令到冇得達咯。係啊，冇得搭啊！發言期警隊向美洲大地議員盡早順利履職，同政府一齊援助災民同重建復原等工作。佢話黃福縣火災有海量嘅災後工作，例如法律制定、政策檢討同撥款等，都需要立法會高職高效審議。支援受災居民同選舉如期舉行並行不悖。佢有信心，特區政府有能力、有魄力，亦都有能力將救災同選舉等嘅大事做好。亦都深信新一屆嘅立法會會全力配合政府檢討工作，並視為重中之重。做咗扯長，行則將至。政府刊憲即時禁止香港議會以及香港民主建國聯盟喺香港運作。當局早前按程序向兩個組織發出書面通知，俾兩個組織提交申述，確認收到香港議會嘅申述，但係香港民主建國聯盟並冇回應。保安局局長考慮所有相關資料，合理咁相信禁止兩個組織喺香港運作係維護國家安全所需，因此根據國安條例規定喺憲報刊登命令。局方話兩個組織已經即時成為受禁組織，以受禁組織幹事或成員身份行事或參與受禁組織集會等都係屬於違法，最高可罰款100萬同埋監禁14年。休息一陣，轉頭有世界觀。歡迎收睇世界觀。中美洲國家洪都拉斯總統大選星期日登場，但就喺選舉前一日，美國總統特朗普向洪都拉斯選舉投下震撼彈。唔單止特赦因販毒而被美國囚禁嘅前總統埃爾南德斯，又公開支持親美右翼嘅國民黨候選人阿斯庫拉。到底特朗普插手洪都拉斯選舉將點樣影響呢場選戰？洪都拉斯首都特古西加爾巴等多地選民星期日前往票站投票，普遍人關心嘅議題包括國內經濟、生活成本上漲同埋